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Galaxy， 仲有阿米。今日我哋要去釣蟹，而家已經係3月尾啦，就係呢個 crab season 嘅季尾啊。我哋呢年都冇去過捉蟹，因為一嚟唔記得啦，二嚟就係因為天氣太凍，都唔記得係夏天。今年嘅夏天好似真係冇乜幾日熱喎。咁今日就咁啱係暖暖地啦，叫做大概30度左右。咁係一個好好嘅時機去捉蟹啊！咁我哋而家即刻執齊我哋需要嘅工具，我哋就出發啦。我哋上個禮拜就買咗呢個魚頭啦，琴日已經睇咗天氣報告咧，就知道今日天氣都幾暖啦，所以今朝早咧就已經攞咗呢個魚頭出嚟解凍啦。然之後我哋就可以攞個蟹網出嚟啦。咁蟹網咧，我哋就多數係擺喺室外嘅，因為我哋用完個蟹網之後咧，佢會有啲海水啦。咁樣海水咧，最好就唔係擺喺室內嘅。而家阿米咧，佢就將呢個魚頭就分開佢，咁陣間就可以分幾次我嚟捉蟹啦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叫做 Semaphore 嘅地方啦，其實我哋上年都有嚟過嘅，咁每年都會嚟一次，就喺呢度捉蟹啦。咁上年就非常之唔好彩，因為嚟到之後就落雨，咁啲蟹一凍嘅時候呢，佢哋就唔會出嚟㗎。係天氣熱嘅時候，啲蟹先會出嚟嘅，因為呢，我哋而家就要捕捉佢潮退呢個時間啦。我哋就會趁啲蟹翻屋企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會有食物去引誘佢哋嚟食啦。然之後我哋就一下稱起個網呢，就成功捕獲佢哋㗎啦。而家係時間1點半啦，我哋預早咗1個鐘，即係海面平面最低嘅時候呢，就係呢個今日嘅2點半，所以而家係仲係1個鐘頭嘅時間去俾我哋 set up 嘅。
夾住咗。First one in my day. Let's go. 係咪唔係 blue swimmer？佢有啲藍色嘅喎隻爪。係。